成開箱公仔喎。點樣開啊？哈哈，你想要咩色啊？你講啊！你望住爸爸講你想要咩色？你想要粉紅色啊？你開嚟睇下。點樣開啊？我幫你啊！呢邊啦。跟住係點㗎？跟住睇下張卡係啲咩嚟我已㗎啦。經見到啦。咦，點解我見到㗎啦？一開始就冇理由㗎。有張卡㗎嘛？哎呀，呢個係爸爸中意嘅黃色嚟㗎，係咪啊？係喎，似乎可能係爸爸色嚟嘅喎。你開嚟睇下係咩色？你打開啊，開唔開到啊？媽咪幫你。嗱，呢度打開咗呢個先，跟住你開咯。你呢度開啊，打開啊。咩色嚟㗎？黃色啊，咁點啊？你係咪俾爸爸啊？啊，俾媽媽都得㗎。媽咪都要喎，你俾媽咪好媽嗎？媽，好啦，多謝。我覺得黃色都好得意㗎有喎。兩個啊，好啊，你睇下嗰個係咩色？係喎，係黃色嚟㗎喎，我覺得黃色得意啲喎。係我㗎啦。好啦好啦，到子純啦。你係咪想要粉紅色啊？佢話要粉紅色同藍色都得㗎。係啦，粉紅色啦，好冇？好啦好啦，你開啦，粉紅色好冇？你俾爸爸睇下係咩色喎？哇！點樣攞出嚟？咩色啊？粉紅色嚟㗎。哇，咁好彩嘅你！粉紅色嚟㗎。哇！係嘅粉紅色係咪啊？你開出嚟睇下係咪粉紅色？你開出嚟睇下係咪粉紅色？如果唔係，我就偷捉佢，做咩啫？都係粉紅色。你開出嚟睇下公仔係咪粉紅色？打開，開唔開到㗎？睇下粉紅色得唔得意嘅？哎呀，唔好咁大力扯爛佢喎！哇，係你㗎啦，係咪啊？睇下呢粉紅色，俾爸爸睇下。睇唔到個樣喎。哦，係喎，粉紅色喎。好啦好啦，開心晒係咪啊，攞 BB？翻屋企先攞出嚟，好冇？擺入袋袋。擺入個袋嗰度，BB。我哋等間去食嘢去放去。嗱，整污糟㗎啦，食乜乜嗰陣整污糟咗唔靚㗎啦。你媽咪都係放喺個袋入邊嘅。